三歸五戒嗰個意義你哋今日咧受呢個三歸五戒啦咁樣咧你就要聽清楚啲，咁可能咧有啲弟子咧就係話已經受過或者係福戒或者叫做咧增益戒都未定下，咁但係咧我哋做呢個儀式咧，點解要做呢個儀式？佢裏邊有咩嘅意義？對我哋咩作用？咁大家要知道啊！如果唔係呢個儀式咧，儀式我老實講，儀式就係假嘅，大家都係做遊戲嘅。我哋點會輪迴生死啊？有上有落啊！因為我哋有陣時做好人，有陣時做壞人，我哋唔能夠經常存好心、算好話、做好事。今日各位嚟呢度天台經社啦，點解我哋不厭其煩？師傅佛清嗰度係咪啊？開完一個有法師同你哋講完三歸五戒，嚟呢度受之前有居士教你哋點樣去穿袍搭衣啊，點樣做個儀軌啊，跟住受戒之前又揾係咪又師傅咧就就吩咐咧我喺呢度或者其他嘅徒弟同你哋再講三歸五戒隆重其事知道你哋嘅意義係乜嘢？我所講嘅假嘅，唔係一種輕視嘅假，而係話一種要珍重呢個方法。所有嘅嘢雖然係假，唔係真實，佢係變幻嘅。但係喺假當中，我哋都知道假有假嘅，三歸呢啲係一樣，即係咪要持戒嘅？你唔好以為今日我哋係受五戒啫嘛，持戒我唔受戒又冇戒可破，我又唔需要，咁我又冇戒可犯嘅，我唔需要受呢個因果。我話俾你聽，你唔受戒咧，你犯戒殺盜淫妄一樣要落因果。如果你受咗三歸，你受咗五戒嘅話咧，你咧犯戒破戒機會反而會少。就呢個三歸依簡單嚟講，存好心、算好話、做好事係經常要㗎。歸依乜嘢歸依三寶，邊三寶歸依佛、歸依法、歸依僧。佛係代表覺性，法係代表真理，僧係代表清潔和合。三寶有三種，第一種係最初三寶，最初三種就係我哋本師釋迦牟尼佛，所以開始嘅時候就請大家合掌恭敬我哋三稱本師釋迦牟尼佛。佢咧就喺二千幾年前喺印度菩提樹下金剛座上，佢菩提樹就我哋出邊大門口嗰棵菩提樹葉嗰度簽一簽嘅菩提本無樹，度度都係㗎啦，斯里蘭卡、印度、緬甸都係呢種菩提樹。大家不妨咧走嗰陣時咧小心啲可以摘翻菩提樹葉翻去貼喺本書嗰度。菩提係代表個覺悟嘅意思 ，Bodhi Tree 菩提樹。好啦。本師釋迦牟尼佛點解佢覺悟到宇宙嘅人生嘅真理同埋滅苦嘅道理，呢個就係佢個法，呢個就叫做法寶，呢個係最初嘅法寶。本師釋迦牟尼佛所講嘅四聖諦法、八正道，係宇宙人生嘅真理、因緣果報嘅道理，教我哋點樣去出離生死，去除我哋嘅煩惱，我哋要離苦得樂嘅。呢個咧就係歸依法寶，最初嘅法寶。歸依僧寶咧，本師釋迦牟尼佛。佢將呢個法頓悟咗宇宙人生嘅真理同埋滅苦嘅道理。首先佢講俾五位弟子聽嘅，叫做五比丘。最初成立個僧團，做咩要成立個僧團就係因為佢想將呢個佛法弘揚開去，俾更多嘅眾生能夠知道，亦都可以點樣可以了生脫死，甚至乎可以歸依法、歸依僧，就係話咧，要我哋咧就係存好心、算好話、做好事。最初嘅三寶，本師釋迦牟尼佛，佢所講嘅本身嘅法寶，最初嘅法寶咧，本師釋迦牟尼佛，佢所講嘅法，宇宙人生嘅真理同埋滅苦嘅道理，呢個就係法寶。佢成立僧團去弘揚佛法，最初嘅僧寶，呢個係最初三寶歸依對象。第二種嘅對象歸依嘅常住三寶，常住就係而家常住嘅法寶，見到我哋嘅佛像。所以頭先阿咪同我咧都話俾我聽點解每日喺個大雄寶殿裏邊穿袍搭衣點解原來咧我哋咧有佛寶喺個大殿裏邊有佛菩薩喺度咁咧就好似唔尊重咁更衣室咁樣天台經社冇乜所謂，如果喺啲大嘅地方佢講得啱嘅，喺出邊個大殿外邊係嘛，請你好衣冠係嘛，你見皇帝都唔喺個皇帝殿裏邊，喺皇帝殿裏邊換衫㗎嘛，係咪所以咧就係常住嘅佛寶，就係我哋
喺佛典裏邊見到嘅佛菩薩嘅聖像，係我哋咩啊紀念幫助我哋，呢啲唔係木偶。見佛像如見真係真，好簡單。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不妄語、不飲酒，其實喺三寶裏邊已經包括晒㗎啦。你講呢三寶佛法僧，傳好心、信好話、做好事，不殺生為之人啊！不單止不殺一切嘅動物，不單止不殺人，更加唔殺一切嘅動物，而且點啊？更加要隨緣嘅保護環境、保護動物，更加進一步持素。但係你可以食三淨肉，你可以食肉，不見殺、不聞殺、不為己殺，最好咧，最好能夠多食素，能夠持長素更加好。不過食素嘅時候咧，要注意營養。咁啊，不殺生為之仁慈，你會係長壽健康。不偏人，所有嘅眾生擁戴你、擁護你，你冇欠眾生嘅血肉嘅債。你嘅尤其是咧，行大乘嘅菩薩嘅慈悲、菩提道好重要。所以我哋大乘嘅佛教咧係持素。你諗下，就算仙道都係嘅，道家啊，你行天仙啊，啲仙道，佢係不沾不腥一樣，係唔食呢個酒肉嘅嚇。好啦，不殺生、不偷盜、不義之財、不貪，為之義。多少嘅財嘅嘢、物質，所有嘅嘢，功名利祿，唔係自己嘅嘢，一概唔要。不單止唔貪心，唔係自己嘅嘢唔要。仲係多作布施，財施、法施、無畏施，有錢出錢，有力出力，有心出心，咁你就自然會大富大貴，不愁衣食，福祿相傳。所以人哋嗰啲大慈善家有錢佬嚟講啊，佢有佢嘅原因喺度㗎，多生多世今世佢做好多善事。越窮嘅，如果你唔覺得自己唔夠錢使等錢使咧，你要布施，唔一定要好多錢，出錢出力出心。起碼你就算咧念佛念經迴向都係一種布施，隨喜功德亦都係一種布施，傳好心説好話做好事亦都係一種布施，持戒亦都係一種布施。好啦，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千祈唔好亂搞男女關係啊，死得人㗎。輕則身敗名裂，大則乜嘢啊？國破家亡，好誇張嘅。千祈唔好亂搞男女關係。更加要對你嘅眷屬要有情有義，有始有終，唔係喺淫慾嗰方面嚟做嘢，要對佢咧有始有終，有情有義，咁咧你嘅家屬咧就會安寧，你得人尊重。如果唔係咧，記住啊，千祈唔好亂搞婚外情啊、男女關係啊、搞三搞四啊。如果唔係咧，日後咧好大件事嘅，知唔知啊？呢樣嘢咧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為之禮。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不妄語，唔可以講大話呃人哋，損人利己。方便妄語可以講，人哋就死啦，去探病啦，我見到醫生話你就死啦，醫翻生藥啦咁樣，唔好講呢啲嘢，安慰下，無畏施講下大話，你冇咩問題嘅，你好地養病咧，你會打直入打直出㗎啦，唔係打直入咧就打橫出㗎啦，咁樣係嘛？冇啦，打直入打橫出㗎啦，俾人抬翻出嚟咪打橫咯，係嘛？打直咪自己行入去咯，唔好講埋呢啲咁樣嘅愚痴嘅説話，係咪？安慰人哋嘅呢啲小妄語，但係小妄語盡量咧都唔好打，如果唔係小妄語打下。
往昔所走诸恶业，往昔所造諸惡業，皆有無始貪嗔癡，皆有無始貪嗔癡，從生於意之所生，從生於意之所生，一切我今皆懺悔，一切我今皆懺悔。就有盡形壽歸依法，見性受歸法，盡形壽歸依法，見性受歸僧，盡形壽歸僧。歸依佛境，應捨生命，寧捨生命，終不外道天魔等，終不歸依外道天魔等，歸於如來至真等正覺，歸於如來至真等正覺。是我所尊，是我所尊，是聞故，是聞故。作業拜。做了一拜。地不杀上师有菩萨有慧见路等今天生难吃饱。能持。第二不透道是有菩萨有慧见路等今天受难吃饱。能持。第三不显阳是有菩萨有慧见路等今天受难吃饱。能持。第四不妄语是有菩萨有慧见路等今天受难吃饱。能持。有不言酒是有菩萨有慧见路等今天受难吃饱。能持。拜一拜。頂你一拜。